齊等埋你先，係。再次介紹下自己好唔好啊？同大家認識下你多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azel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子喬。好啦，咁啊嗱，問呢一個簡單嘅問題，咁啊如果咧想叫你哋親手咧寫一封信俾現場其中一位嘅粉絲，你會寫啲咩俾佢哋咧？咁樣，子喬先啦。我諗我會首先多謝你嘅支持啦。不過與其話係 fans，不如話係好朋友，係互相支持陪伴嘅好朋友。好啊，咁啊就寫封信俾好朋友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咧？首先一樣都係好多謝在華嘅粉絲啦，因為咧對我支持咧係好重要嘅。我喺台上面見到大家嘅反應嘅笑容嘅歡呼咧，係會覺得好似打強心針咁樣嘅。咁希望我哋以後嘅歌啦、表演啦，都可以令到大家開心。開心嘅時候就更加開心，唔開心嘅時候就可以做你嘅心靈雞湯。好啦，簡單啲講句咧，就係希望今日大家俾多啲歡呼，好唔好啊？耶！唔該晒兩位。我係 Yuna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悠悠。好，咁啊問題係過往呢4個月嘅訓練裏邊啦，有冇試過太辛苦而喊過呢？其實都有嘅，因為我而家返全職啦，咁每日收工之後都要練舞，星期6日都要練舞，所以連放假時間都冇埋。哎呀，同我哋好多香港人一樣，我都打2份工咁滯喎，咁都好辛苦喎。咁你呢？都會有辛苦到喊嘅時刻嘅，因為咧就好想進步啦，但係一直都卡住咗，好似卡關咁，跟住就覺得好辛苦。呢個對自己要求嘅努力啦，咁啊咁辛苦嘅時候，咁有冇人關心過你呢？啊，如果有嘅，嗰個係邊個關心過你呢？第一個時候嚟安慰你哋呢？其實我哋兩個都會互相安慰大家啦，因為我哋兩個都比較高，咁每次排位嘅時候都會排比較後面，但係每次跳緊嘅時候望到佢喺我身邊咧，我就會覺得呢個女仔都好努力咯，所以我哋都要大家一齊好努力先得。啊，咁就互相扶持住啦。同埋咧，因為我哋都比較社恐，比較 I 啲啦，所以咧我哋咧有啲好辛苦或者有啲心事想傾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揾對方去講。雖然睇佢哋兩個好高，但係其實原來咧大家都需要咧姊妹之間嘅情深支持啊！好，再一次俾你掌聲啊兩個。Hello， 我係 Helen。Hello， 我係 Randy。好啦，咁啊嗱 ，Helen 同埋 Randy 咧問你哋問題咧就係、如果將來有機會咧開演唱會，咁啊最想設計一個點樣嘅完全應援環節去同粉絲一齊玩呢？我覺得呢件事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啦，所以我想邀請大家嚟同我哋一齊做呢個忍笑 challenge， 就係大家望住大家，然後鬥忍笑。喂，你淨係講呢個我都忍唔到笑喎，忍笑 challenge 好難喎，再加上你哋嗰一班女仔互相互望都應該忍唔到笑啦嚇。好啦，咁你呢？我嘅話咧，因為咧呢個 program 好青春啦，然後我哋好多人都仲係大學生，咁咧我就覺得我哋要做大學生嘅呢個宣傳人士，然後將 Dam Beat 文化宣傳俾各位粉絲嘅，即係我想同大家一齊 Dam Beat。Dam Beat 啊！咁嗱，如果講 Dam Beat 嘅，即係話你哋應該有即係偶像女生自己嘅 Dam Beat 㗎咯，應該係嘛？有專屬我哋兩個嘅偶像女生 Dam Beat。你專屬你兩個嘅啫，好啦，冇拉到其他人落水。咁示範下啦要，個 Dam Beat 係點樣嘅咧？可以，得唔得你示範一句啊？一句啫，好，一句都夠。好。流暢吧，我哋偶像女生係最青出，我哋一定係最掂。好啊，俾啲掌聲佢哋好係。Thank you。呢個 Dam Beat 加埋忍笑，我諗兩個唔可以一齊啊，係啊。好，唔該晒。Hello， 我叫 Anna。Hello， 我叫 Jasmine。好啦，咁啊 Anna、Jasmine 咧，咁啊問題就係咧，當你哋知道咗入選1期生之後啦，對於你嚟講最幸福嗰個畫面係咩嘢咧？我諗對我嚟講啦，最幸福就係我可以聯想到一大班女仔企喺一個咁大嘅台上面啦，或者未來有更加大嘅台啦，大家一齊去完成一場表演啦，可以傳遞一個一致嘅 energy 俾觀眾，俾大家都感覺到我哋嘅熱誠。係啊，其實講真啦，咁啊喺呢個舞台其實唔算細㗎啦。頭先咧都栽唔晒你哋，我諗將來要有更大嘅舞台先得啦嚇。咁啊，不過你有冇諗過嗰個另一個幸福畫面咧？即係大家一齊爭住去廁所得嗰幾格，真係唔知點去咁多人啊！好啦，咁你咧？對我嚟講啦，就係一班女仔一齊做住自己中意做嘅事，跟住咁啱又有大家一齊中意我哋會中意做嘅嘢，就係咁。就係咁樣啦嚇。咁我想問啊，咁啊你呢個幸福畫面當然咧，你都將來可以睇得到啦。但係當你知道你哋咧自己當選咗即係第一期生之後啦，第一個同邊個分享咧？你哋？我同我
媽咪分享啦，因為雖然佢成日都會好擔心我練舞練到好夜就會鬧下我咁樣，但係我知道佢心底係一直都好相信我，同埋冇放棄過我。最重要係見到你有成果啦，係咪？一期生咧就係你踏入咧樂壇嘅第一步，咁我知道你有成果一定係好開心噶啦。咁你咧？我第一時間會同我一齊跳舞嘅朋友講，因為當中佢哋一直支持我，陪住我喺呢個路上面成長，所以最想將呢個快樂分享俾佢哋嘅。所以嗰陣時候咧知道咗，即刻同班舞友一齊分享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好啦，咁啊唔該晒 Anna 同埋 Jasmine，thank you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Yoyo。好，就係 Polly， 係啦。好啦，我哋用住同一個咪啦嚇 ，Polly， 好啦，問一問問題好簡單啫。如果喺幾個成員之間咧？咁啊，互相做一日姐姐或者妹妹啦。咁啊，你想做邊個角色咧？點解咧？邊個姐姐，邊個做妹妹咧？我會揀做妹妹咯，因為我好想俾24個姐姐錫住，因為我係冇兄弟姊妹嘅，所以同埋佢哋都好似姊妹咁錫住大家，所以我想做妹妹。咁啊，個個可以錫住你啦。咁你要做個姐姐嘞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如果因為做唔到，我就會做姐姐去照顧佢咯。因為我本身都係一個姐姐，我有個妹㗎。咁我平時成日我份人有啲大頭蝦，所以我想好似團入面嘅姐姐咁樣咁可靠，所以我就想變成佢哋可以一齊照顧啲妹妹。你得㗎，你得㗎。哇！真係好姐姐會錫住啲妹妹喎。不過我替佢哋擔心啲啦。你話自己大頭蝦要照顧24個妹妹，真係好難搞喎，真係嚇。所以咪呢一日係變成佢哋咯。好啦，希望你努力啲啦嚇，唔該晒我哋 Yoyo 同埋唔該晒 Polly。好啦，咁啊3個咁啊一人講一個平時練習完之後最中意一齊做嘅咩嚟放鬆下啦，3個。Hello， 我係嘉聯，我哋最中意玩棋牌遊戲，例如游光明啦。游光明打牌啊，你會？嚇乜你會打牌咁犀利咁叻嘅咩你啊？思考，啊好嘢啱啊，跟住你咧？咁我就可能奇怪啲嘅，因為我咧就比較偏向中意打啲刺激啲嘅遊戲，例如槍機同埋恐怖機。哦，打機嘅電競高手啊，咁啊到你啦。我就覺得其實玩都幾攰㗎，所以我會中意睇動漫去放鬆一下。都係各自有自己唔同嘅方法啦，咁樣。咁你邊樣嘢同大家3個一齊做最開心咧？你覺得？如果你哋3個都唔同喎。梗係一齊練舞啦，一齊練舞。啱啱練完舞放咗之後，我哋再練舞啦，咁樣係。好啦，咁啊都係即係熱愛跳舞嘅嚇。好，就俾掌聲3位，唔該晒。Hello， 我係 Fiona。Hello， 係 Sharon。Fiona， 我記得你最細嗰個小妹妹啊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啊 Fiona、Sharon 問你哋啦。咁啊，假如咧25個女仔一齊去旅行啦，咁啊即係齋聽我都覺得幾驚咁大團人啊！最想同邊個同房咧？我最想同 Alpha 同房，因為第二朝早佢可以幫我化妝。哦，佢化妝好叻嘅，因為，哎呀，咁你咧？我會想同希蘭同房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一個 I 人啦，而我係一個 E 人，咁我就可以夜晚安靜咁瞓個覺，唔會有另一個 E 人同我一直掛住傾偈。然後佢就好 J 啦，所以佢可以幫我聽埋聽日嘅行程。哦，咁但係個問題有啲奇怪喎，你本身係 E 人啊嘛，咁佢同你一齊瞓，佢咪瞓唔到覺喎。但係至少小鬼同我嘈先啦。同佢一齊傾啊！你可以同佢，如果佢瞓唔咗，可以同你傾偈咯。係啊，同佢談。好啦，咁調翻轉啦，你最唔想同邊個瞓啊？最細妹妹先咧。我最唔想同 Tiffany，因為佢成日會俾我嘢食，之後我就會忍唔住食啦。哎呀，越食越肥咁唔得啦！好啦，咁你咧？我揀 Randy 啦。哦，點解唔同佢一房？因為佢就係 E 人咯，佢同我一齊超級 E，我就驚瞓唔到覺。兩個就傾通宵啦。好啦，咁啊希望你哋下次咧可以即係去旅行啦，又或者玩拍好多時候咧，將來有機會拍啲綜藝節目嘅時候，去旅行嘅時候，揀到你最中意嘅偶像女生同你一齊同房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唔該晒。好啦，Tiffany 咩嚟？咁啊，問你2個問題。咁啊喺練習嘅過程當中咧，有冇成員做過啲乜嘢好奇怪嘅嘢？你覺得咧，哇係咁奇怪嘅，你知話俾大家聽先。咁有咩怪事發生 ？Tiffany 先講啦。我覺得可能係我啊，因為咧前2日排舞嘅時候咧，我就買咗一個家庭裝 size 嘅方包上嚟食啦。因為咧咩啊？齋買方包食啊？係啊，因為家庭裝嘅咩？齋食方包啊？因為要 keep fit 㗎嘛，咁但係咧家庭裝 size 對於偶像嚟講咧都有少少 over。家庭裝 size 喎。係啊，大家都有望到我食，跟住你搣一啖，我搣一啖。哦，可以分俾大家食嘅。係當然可以。幸好你仲下巴尖尖，如果咪食成桶方包真係唔肥有鬼啦真係。我會努力啲練習，多啲消耗保持身材。好啦，你咧？我會揀排舞成日企我隔離嘅 Polly。點解咧 ？Polly 咩事？因為 Polly 佢真
真係超級多嘢講。每一次即係佢企我隔離咧，一靜晒咧，佢就會 Melody 啊，我覺得點，跟住就好似咧，因為都唔斷咁樣係咁講嘢。但係我覺得其實都係好事嚟嘅，因為排舞都好辛苦、好大壓力啦。咁有佢係咁同我講嘢咧，即係雖然有啲重，但係我都好中意嘅。係，各自有各自嘅個性啦，大家可以融合一齊咧，發揮自己嘅光芒就最好啦。唔該晒兩位。咁啊，鮑魚。Hello，我係 Wingy，我係 Anissa。好，咁啊，我想問兩位啦，咁如果有機會咧，咁啊兩個大家為寫首歌，咁啊嗰首歌係講咩嘅咧？歌名叫咩名咧？我會想寫一首有關天空同埋翼嘅歌，因為我哋兩個個名都有個 wing 字。哦，係喎，你有個名有個 wing 字啊？係啊。咁就叫飛天小女孩啦。哦，飛天小女孩，哦，咁啊講咩嘅咧裏邊？講一班好勇敢嘅女孩去勇敢追夢。勇敢追夢，好啦，咁你記住兩個努力寫啦喎啊！咁將來希望你聽到呢首歌啦，唔該晒。跟住我哋第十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thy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夢月。好，咁啊問題好簡單嘅啫，咁啊每人咧都有唔同嘅擔當㗎啦。咁啊你兩個啦 ，Cathy 同埋夢月，你覺得自己團隊裏邊咧係有啲咩角色咧、咩擔當咧？我諗我係打氣擔當，因為我 DSE 啦要温書，所以冇得參加其中幾隻舞蹈啦。然後我會暗中睇住我啲隊友們，睇下佢哋做得咩好唔好，跟住我就會喺度鼓勵佢哋啦。啊，哇！呢個擔當幾好喎，乜嘢都唔使做啊，淨係鼓勵佢哋啊，最舒服都係你啦。咁你咧？我應該會係樹懶擔當，因為我平時講嘢比較慢啦，同埋我反應都比較慢，所以有啲似樹懶。但係我跳舞反應係正常㗎。哦，即係跳舞就好似啱翻 beat 嘅。係啊。咁你兩個都幾得意喎，你兩個真係好襯喎，一個係懶，一個係唔做嘢，係啊，你兩個真係天生一對啦。好，唔該晒 Cathy 同埋夢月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卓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e。好，問題係問 Alice 同埋小卓，就係你覺得自己係咩魅力咧，會令到啲 fans 可以一生推你咧？一生推啊要！哇我覺得係新鮮感咯，即係好似你拍拖嘅時候，你無論一齊咗5年、10年之後，你都會覺得佢好似係初戀咁樣。哇，有新鮮感好緊要喎，你要 keep 住變啊，keep 住有新嘢先得啊！繼續努力一路。咁你咧？咁我覺得我嘅魅力就係一直都保持正能量嘅。咁既然你哋可以做到一生推我哋，咁我都想可以做到一生咁陪伴住你哋，帶俾你哋正能量，成為你哋生活中嘅一點甜。好嘢！咁希望你哋繼續努力啦噃，唔該晒！我哋偶像女生裏邊咧，我係 Cindy。Hello，我係 Alpha。好啦，咁啊嗱，你哋一班女仔咧共處最重要咧，梗係齊心啦。如果用一句説話去形容啊，咁啊，你哋偶像女生之間嘅感情同埋友誼，咁啊用乜嘢去關係形容大家咧？我會覺得我哋好似戰友一樣嘅關係啦，因為我哋每一次上台之前咧，我哋都會好似要去上陣咁樣，大家都會抱團互相鼓勵、互相打氣，所以我哋成日都會同大家互相講話，唔使驚㗎，有啲咩我哋成班女仔喺你後面，所以我會形容我哋嘅關係好似戰友咁。哦，總之大家唔使驚，大家互相支持咁就最好啦。好，咁啊你咧？我覺得我哋嘅關係好似一棚牙咁，如果冇咗邊一粒咧，都係會唔靚嘅。所以咧，希望我哋可以一直齊齊整整咁出現喺大家面前，靚爆全場。哇，咁啊最好啦，大家喂，咁如果大家都係棚牙，咁你係邊隻牙？你扣子、犬子定係門牙咧？我係第二細嗰粒牙。第二細嗰粒牙係啊！好啦，咁嘅邊粒你自己揾下自己第二細嗰粒牙，一齊俾掌聲兩個。唔該晒我哋 Cindy 同埋 Alpha。